十幾歲女着咩衫化咩妝都靚㗎啦。如果係 grading 嘅時候咧，想用心少少打扮，咁就可以試下呢一個好簡單嘅妝。第一次化妝都會識化，對我嚟講咧，最緊要 grading 嘅造型咧，就係10幾年之後一大班同學睇返，唔會有俾人笑嘅驚嚇情節。等我幫你揀個好粉底啦。第一次買粉底最緊要平，200幾蚊差唔多啦。大啱個支咧係其實粉底液嚟嘅，咁佢就冇乜遮瑕度。如果你本身皮膚好好嘅，咁就咩都唔使加。如果你有好多暗瘡印嘅話咧，你可以考慮加1粒豆嘅份量嗰個遮瑕膏。咁咧兩樣溝埋佢，你就可以調節嗰個遮瑕度。咁如果需要多啲嘅遮瑕度嘅話咧，咁你就落厚啲個粉底啦。否則咧就咁個粉底咧非常之透明。跟住我哋就可以上粉底啦。咁我自己咧就會用濕粉掃去上。由於呢個粉底液咧好水狀嘅，你會有少少撈教嘅。咁所以咧慢慢逐少咁樣搽。搽濕粉嘅原則咧都係由內搽到外，咁樣向外推出去啦。咁但係咧遇上咁水嘅粉底咧都要多少少時間去 blend 嘅。眉毛上面嘅位置咧就記得咧打橫拖佢一下。如果唔係咧好容易就留咗個虛位噶啦。跟住再擠多綠豆咁大滴咧嗰個遮瑕膏，咁我哋可以大範圍將佢搽喺眼袋嗰個位置。見唔見到頭先嗰個粉底液咧上咗咧，好似冇搽咁噶，但係你望落去咧，成塊面嘅膚色咧好均勻，呢個就係我哋想要嘅效果啦。先用手上遮瑕膏嘅好處咧，就係我哋攞嘅份量會少啲，然後咧再用手指去按壓嘅話咧，咁就會令到遮瑕膏貼服啲啦。搽完濕粉咯，跟住咧我哋要定妝。如果唔係咧，出面油嘅時候就會溶妝噶啦。我而家用緊呢個咧係 BOHO 嘅粉底，燉咗多餘嘅粉咧，輕輕上少少。記住我哋要保留住皮膚嘅光澤，所以咧上少少就夠噶啦。頭先遮咗瑕嘅位置啊、鼻翼啊或者眼底等等咧，就用粉底壓實佢啦。咁咧就可以避免咧影相嘅時候滿面油光啦。跟住就喺額頭啦、鼻梁、唇山同埋下巴都做 highlight。同一盒用埋個 shading 喺腮位嘅位置度打個陰影。跟住咧，我揀咗一個有少少粉紅色嘅胭脂，咁然後咧用呢一個好細嘅掃，慢慢印上塊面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支掃嘅話咧，我就嚟就會推出噶啦。佢係會適合化一啲咧好淡嘅妝，用嚟上少少胭脂。見到咧輕輕有啲粉紅色，好似面色紅潤少少咁。跟住咧揀一個金色嘅 eye base， 我哋喺個眼蓋嘅位置咧搽一個濕嘅 cream 狀嘅 eye base 咧，可以令到之後上嘅 eyeshadow 更加上色嘅。跟住咧，我揀咗一個有少少金色，或者你其實揀一個冇乜顏色、肉色嘅 shadow base 都得嘅。揀一個俾自己膚色深少少、偏啡色或者係泥黃色嘅顏色啦。我哋用一支 pencil brush 喺眼尾嘅地方畫一個三角形，由外面向裏面咁樣掃開佢。咁樣做咧，可以拉長你嘅眼型。咁之後我哋畫翻條眼線兜住佢，望落去成隻眼就會大啲噶啦。眼頭同眼尾嘅位置咧，都做呢一個啡色嘅三角形。跟住我揀咗一個啡色嘅眼線膏，好多人咧都問點樣畫內眼線啦，咁我而家就示範一次好清楚嘅。我哋拉起啲眼睫毛，拉起眼睫毛得噶啦喎，唔使成隻眼咧反起佢嘅。咁就畫喺眼睫毛根部嘅位置，呢個位置咧應該係硬嘅，畫落去唔會覺得痛。咁我哋分段又畫中間啦，一次過唔好攞太多嗰個liner， 我哋每次咧畫少少，跟住咧再點個 eyeliner。然後就畫埋眼頭嘅位置，跟住喺眼尾拉少少出嚟，
打橫拉就得㗎啦，唔使剔得太上嘅。我哋嘅目標呢，就係令到條眼線完完全全咁樣從裡面拉出嚟，唔會係喺外面有一條好粗嘅眼線。目標完成之後向下望，應該就睇唔到一條好粗嘅眼線嘅。用眼線掃上面剩餘嘅眼線膏，喺後下眼線嘅位置咧畫一條好短嘅線。跟住用翻頭先我哋用過嘅淡粉紅色胭脂，我哋用呢個胭脂嚟 blend 開頭先嗰條下眼線。咁做嘅目的咧就係我哋為咗避免用啡色。啡色咧會令到成隻眼望落去濃妝咗，同埋一個微微粉紅色嘅下眼線咧，可以令到雙眼咧望落去更加無辜。Mascara 方面咧，我會建議你哋搽多幾層透明嘅 base， 然後真係黑色嗰層咧搽一層就夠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好容易就畫到好似曱甴腳咁噶啦。千祈唔好收咗你條粗眉啊，因為你中學之後條眉就會越收越幼噶啦。首先咧，用個螺旋掃梳整齊啲眼眉。跟住好似我咁啦，有一啲崩咗嘅位置咧，我哋就用支眉筆填補咗嗰啲位去，唔使成條眉都用支眉筆咧咪落去嘅，淨係補咗嗰啲位就得啦。跟住咧，再用任何啡色冇帶閃粉嘅 eyeshadow， 咁我哋就可以用佢嚟做眉粉，將條眉畫翻整齊啲。畫眉嘅原則咧，就係條眉嘅近眼嗰下邊嗰條線咧要比較實啲。但係其他線條咧就唔好越畫越實咯喎，如果唔係條眉就會好似紫菜咁噶啦。學校唔俾染髮，不過應該俾染眉嘅，所以咧我加咗少少淺色嘅眉 gel， 跟住咧就再用埋呢一種類似係 Barbie Pink 咁樣嘅唇膏，不過咧我個嘴本身就用咗遮瑕膏遮咗個唇色，咁所以咧就算用一個比較深啲嘅唇膏咧搽落去，都會望落去係淡淡地嘅。然後我哋由唇中央嘅位置開始搽，慢慢將佢擴散出去。化妝嚟到呢度咧都899噶啦，不如咧我哋分享下一啲關於 grading 嘅經驗啦。嗱，我自己 grading 嘅時候咧就超級出醜啦，我咧就俾咗250蚊就揾咗個化妝師幫我化妝啦，咁化到鬼5馬6就唔再講啦。咁自己當時咧就買咗條阿婆黑色長裙啦，咁但係又帶咗個白色嘅 bra 喎。所有影出嚟有閃光燈嘅相咧，都見到你戴咗個白色嘅 bra， 咁所以今次咧我襯咗條粉紅色嘅長裙啦，應該穩陣啲。咁你戴個肉色嘅 bra 就冇問題啦。然後咧就襯咗條頸鏈，我都會建議大家咧揀啲 cutting 簡單啲嘅衫，然後咧寧願用啲 accessories 去襯啊，因為衫啊或者裝嘅嘢咧喺而家你太趕上潮流嘅話咧，其實過咗幾年你睇翻啲相就會後悔噶啦。所以對我嚟講咧 grading 呢啲咁重要又會影好多相嘅時刻咧，都係穩陣為主。未揀啱裙嘅朋友，頭先我呢條啱唔啱心水呢？如果啱嘅話咧，你可以喺我個網站度買夠1500蚊嘅貨品，喺你個訂單度留言話你想要呢條裙，咁我就將呢條裙送咗出去啦。呢條裙係加細碼㗎，所以咧你要好手先啱着啦。